咁多位同學仔，又係我奇 Sir 啦。好，今日咧繼續咧，我想講一講分數啊。因為咧呢一題咧分數嘅應用題咧，好多同學仔都唔知道邊個除邊個或者係點樣去計。咁我呢度咧又要示範一題俾大家睇啦。好簡單，只要咧經過我嘅教學之後咧，全部都會變成好簡單嘅數學。OK，好。右圖咧係一個大嘅容器呢度，哇，好大罐！呢個係咩嘅？粟米油啊！佢話工人咧就用呢一個粟米油咧就入到最高嘅一格，即係呢度。好啦，呢度係咩啊？4升，OK，4公升啊！好啦，如果咧佢呢度咧咁樣加落去咧，就可以用咗31秒。好啦，咁佢咧就問喎，平均載滿一格，OK，要用幾多秒咧？咁樣死啦！喂，4升載滿一格要幾多秒？好啦，同學仔咧呢個時候你就問啦，點算啊？4除31啦，31除4啊，定係點啦？好啦，首先因為佢話平均啊嘛，係咪？我哋用其他顏色筆先，平均。圈低佢，咁肯定我哋知道呢個除啦，係咪？OK，平均係除啦，載滿一格係幾多喎？通常咧，嗱你要知道平均係除之後咧，後邊嗰個數咧就係要除嗰個數。好啦，咁載滿一格，咁我哋又要去翻呢一邊睇咯喎，綠色筆呢一邊睇咯喎。呢度咁啊，睇下有幾多格咯喎。OK，好啦，數下咯喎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OK，原來係8格，所以咧就唔好俾佢擾亂得到，以為咧就係除4，應該咧呢一度係裝咪一格啊嘛，原來有8格，所以咧我哋只要除翻8咧，就會知道用幾多秒，OK，好啦，所以而家呢條數咧應該係31除以8，OK。就係咁簡單啦，OK，講多次，平均係除，OK，所以咧我哋咧除完之後咧，睇下要除啲乜嘢，要除翻每一格係幾多，咁我而家除8啊嘛，咁啊所以除8咯，有8格，所以除8，OK，好啦，咁啊運算咯喎，運算31，記住啦，後邊呢一 part 上下倒轉1/1，OK。有冇得藥揀？冇得藥揀，所以咧31/8，OK，就係咁簡單噶啦。OK，如果你有啲學校要變翻做大份數，因為而家咧好多同學仔咧有啲學校咧都唔使變啦，咁啊而家要變咯。OK，好啦，8×3就24，所以咧就3又7%。OK，3又8，324嘛，3又7%，就係咁簡單。OK，好。記住俾埋單位佢啊，秒，OK，俾埋個秒佢，就係咁簡單啦。今日又講住咁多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